可能而家嘅同學仔咧已經唔知道咩係 Polar Coordinates 㗎啦，因為由2026 DSE 開始咧 syllabus 就已經 cut 走咗呢一課㗎啦。咁既然都唔使考啦，點解仲要特登提呢？嗱，我就唔會同你講啲咩求學不是求分數啊，學習唔應該咁功利呢啲咁樣嘅廢話㗎。咁我直接講一啲有力啲嘅理由去說服大家點解都需要學啦呢一課。第一就係方便你去操 past paper。極坐標唔考啫，但係直角坐標都仲要考噶嘛。咁你望翻咁多年過往嘅 MC 咧，其實直角坐標呢一課往往都係 cross 埋極坐標一齊去考噶。如果你完全唔識極坐標咧，咁你操卷嘅時候就只可以 skip 嘅啫，咁就浪費咗可以幫你温習直角坐標 concept 嘅機會啦。咁第二個理由就係訓練你嘅思維邏輯啊。其實極坐標就係用緊另一個系統去講一粒點嘅坐標啫嘛。咁簡單啲講，即係用緊唔同嘅角度去睇同一件事啦。而呢一個正正係一個好重要，亦都好想大家明白嘅一個思維嚟㗎。同一粒點，你可以用直角坐標去表達，或者你可以用極坐標去表達。你 solve 同一條式，你可以用 formula 去計個答案出嚟，或者你用個 graph 直接去睇到嗰個答案。咁你明白咗呢啲轉換嘅邏輯，你明白咗呢個 concept 咧，其實絕對係幫到你去理解其他嘅課題㗎。咁再加上 Polar Coordinates 呢課本身唔算好難啦，其實佢冇嘢要背嘅，都唔係啲咩複雜嘢嚟嘅。咁所以就算歐師咧，都好 suggest 大家學埋佢啦。咁亦都好相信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都已經即刻學得識㗎啦。坐標系統咧分兩種，我哋最常用嘅直角坐標咧係講緊打橫打直嘅，譬如粒點嘅坐標叫4逗號3啦，就係向右喐4格，向上喐3格咁解嘅。Polar 咧就唔係睇打橫打直嘅，而係睇距離同埋角度。譬如粒點嘅坐標叫做2逗號60度啊，就係講緊佢同 O 嘅距離係2格咁長，而角度咧就係60度。最緊要注意翻咧，0度係由右邊開始數起上去咧就 OK 啦。跟住咧就去到撳機技巧噶咯喎。要知道咧 DSE 其實最中意就係叫你做兩款坐標嘅轉換啊，亦即係話佢會俾嗰粒 point 嘅直角坐標你啦，然後叫你轉翻做 Polar Coordinate 極坐標或者係相反啊。哇，咁真係諗下都覺得麻煩啦。喂，但係唔緊要，其實咧係計都唔使計嘅，就咁撳機咧就已經可以轉換到噶啦。舉個例子，直角坐標如果係1逗號開方3，點樣轉換翻做極坐標呢？嗱，如果係用傳統嘅做法啊，首先呢，我哋要畫翻個坐標出嚟先啦，and then 就要用畢氏定理揾翻個打斜嘅距離，然後再用 sin cosine tangent 去揾翻呢隻角。咁大家有興趣就自己撳停慢慢睇一睇啊。咁其實咧都係幾花時間嘅，最後就會計到2逗號60度啦。咁但係如果撳機呢，咁啊首先撳 Shift 加號，咁啊個 mon 呢就會出現咗 POL 呢一個符號出嚟啦。然後只係照抄嘅啫，1逗號開方3 EX 一撳呢就會出現咗第一個坐標啦。咁我哋抄低個2先，咁啊然後第二個坐標又收埋咗喺邊呢？咁啊其實就係匿埋咗喺個 Y 嗰度喎。只要撳 Alpha逗號 EX 就會見到第二個坐標啦。咁成個完整嘅 Polar Coordinate 就會係2逗號60度，亦即係同我哋一開頭用傳統方法揾嘅呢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樣撳機去揾呢，係一定會快過你手計做一個慢慢嘅轉換㗎。咁我哋即刻呢就做一題 DSE 嘅 MC 去示範一下啦噃。咁啊，假設 Q 嘅 Rectangular Coordinates 直角坐標呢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 Q 順時針轉90度，佢嘅 image 影像嘅 Polar Coordinate 極坐標會係幾多呢？咁啊，首先都係由撳機轉換開始先啦。Po 4開方3逗號負4 EX， 第一個坐標係8，Alpha 逗號就撳到個角度負30度啦。逢親見到負數，加翻個360度呢就 OK 啦。咁原本粒 Q 點喺呢個位置啦，8逗號330度，但係記得呢，我哋要順時針轉90度喎。咁啊，順時針呢就係向左邊咁樣揈過去啦。揈完過去之後呢，你會發現呢個度數係一定會細咗嘅，因為你望下你揈過去嘅嗰個方向，佢係100幾度同埋200幾度嚟噶嘛，咁一定係細過330啦。咁所以個度數呢一定係會細啲嘅，細啲亦即係減啦。咁亦即係330度減90度噶咯噃。咁呢，所以最終嘅嗰個答案呢就會係8逗號240度啦。咁啊，答案就係 D。單靠撳機呢，就已經可以輕鬆 KO 到啦噃。坐標系統咧分兩種，我哋最常用嘅直角坐標咧係講緊打橫打直嘅，譬如粒點嘅坐標叫4逗號3啦，就係向右喐4格，向上喐3格咁解嘅。
Polar 咧就唔係睇打橫打直嘅，而係睇距離同埋角度。譬如粒點嘅坐標叫做2逗號60度啊，就係講緊佢同 O 嘅距離係兩格咁長，而角度咧就係60度。最緊要注意翻咧，0度係由右邊開始數起上去咧就 OK 啦。跟住咧就去到撳機技巧噶咯喎。要知道咧 DSE 其實最中意就係叫你做兩款坐標嘅轉換啊，亦即係話佢會俾嗰粒 point 嘅直角坐標你啦，然後叫你轉翻做 polar coordinate 嘅坐標或者係相反啊。哇，咁真係諗下都覺得麻煩啦。喂，但係唔緊要，其實咧係計都唔使計嘅，就咁撳機咧就已經可以轉換到噶啦。舉個例子，直角坐標如果係1逗號開方3，點樣轉換翻做極坐標呢？嗱，如果係用傳統嘅做法啊，首先呢，我哋要畫翻個坐標出嚟先啦，and then 就要用畢氏定理揾翻個打斜嘅距離，然後再用 sin cosine tangent 去揾翻呢隻角。咁大家有興趣就自己撳停慢慢睇一睇啊。咁其實咧都係幾花時間嘅，最後就會計到2逗號60度啦。咁但係如果撳機呢，咁啊首先撳 Shift 加號，咁啊個 mon 呢就會出現咗 POL 呢一個符號出嚟啦。然後只係照抄嘅啫，1逗號開方3 EX， 一撳呢就會出現咗第一個坐標啦。咁我哋抄低個2先，咁啊然後第二個坐標又收埋咗喺邊呢？咁啊其實就係匿埋咗喺個 Y 嗰度喎。只要撳 Alpha逗號 EX 就會見到第二個坐標啦。咁成個完整嘅 polar coordinate 就會係2逗號60度，亦即係同我哋一開頭用傳統方法揾嘅呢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樣撳機去揾呢，係一定會快過你手計做一個慢慢嘅轉換㗎。咁我哋即刻呢就做一題 DSE 嘅 MC 去示範一下啦噃。咁啊，假設 Q 嘅 rectangular coordinates 直角坐標呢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 Q 順時針轉90度，佢嘅 image 影像嘅 polar coordinate 極坐標會係幾多呢？咁啊，首先都係由撳機轉換開始先啦。po 4開方3逗號負4 EX， 第一個坐標係8 ，alpha 逗號就撳到個角度負30度啦。逢親見到負數，加翻個360度呢就 OK 啦。咁原本粒 Q 點喺呢個位置啦，8逗號330度，但係記得呢，我哋要順時針轉90度喎。咁啊，順時針呢就係向左邊咁樣揈過去啦。揈完過去之後呢，你會發現呢個度數係一定會細咗嘅，因為你望下你揈過去嘅嗰個方向，佢係100幾度同埋200幾度嚟噶嘛，咁一定係細過330啦。咁所以個度數呢一定係會細啲嘅，細啲亦即係減啦。咁亦即係330度減90度噶咯噃。咁呢，所以最終嘅嗰個答案呢就會係8逗號240度啦。咁啊，答案就係 D，單靠撳機呢就已經可以輕鬆 KO 到咯噃。